而家叫埋啊！機啊！嗰隻乖啲喎，唔係點樣走？你掟啦！喂，小朋友，打老位咯喎！呢度頸巾，擺喺度先啦。好開心啊！你擺喺平先。係，哇邊隻？多謝。嗱，你哋兩，我去肥下架車先。拜拜。喂，唔下啦。我要你接啊嘛！爸爸，寶寶，掟啊！你掟波。你掟。呢個寶寶，哇！呢個擔得好快喎，好嘢喎。你電話啊，寶寶。寶寶。最尾。佢使唔使四啊？教咗未？教咗，但係唔知。過唔到啦。打架打哇！哦，喂 ，no， 唔得，作死嚟打架 ，no， 你幾硬淨喎，咁都唔去，仲去？喂，佢咪得把聲嘅喎。阿 Boss 唔係啦，佢唔係出聲，阿 Toby 出聲啫嘛。係嘛？係啊，佢冇嘢。俾阿 Toby 教訓下佢。過嚟。咁我啊，打個招呼，識住咗嘅動作，兩杯喺車度先得。姐姐，唔係我諗住俾啲嘢食過去。先啦，老師，過嚟先好冇？好驚啊！過嚟啦，得唔得？先個 hello 得唔得？得唔得咪？喂，幾磅啊？8 kg啊，要減肥啊！係幾多錢？好多年啦。其實嗰即係肥一啲啲咯，同埋可能佢就你幾多斤？可能家天熱啊，我少出去跑。我呢就食多啲咯，醫生要佢減到7 kg 咯。係啊。哎呀，夠啊！佢個身係長啲，都冇佢咁靚，好靚。佢又肥同埋即係短，好似阿沙樣，好靚。一車啲係女女型，肥咯，都冇咁密。冬天攬住好舒服。唔好爭啊！好餓啊！好餓啊！特別好餓。嗰邊唔準啦。你搞到嚟搏晒氣嘅死仔。幾時我㗎？幾時我㗎？